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我哋嘅 My Talk 心理治療室。咁今日我係你哋嘅主持 Angel。咁今日咧，我哋非常榮幸，咁就邀請到 Suki。咁我哋咧My Voice 嘅 Supervisor 啦，兼心理諮詢師啦、社工啦，同埋咧一個註冊嘅幼兒工作者嚟到咧我哋呢一度咧，就同我哋去分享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內耗。係啦，咁不如咧咁開始之前咧，我都請阿 Suki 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係 Suki 啦，今日多謝 Angel 邀請啦。咁先都介紹咗我啦。咁我係註冊社工啦，做咗好多年嘅幼兒工作同埋家長工作，咁就即係呢排就喺即係 My Voice 度幫手啦，咁就做 psychotherapy 啦，亦都做好多家長或者做好多 depression 或者 anxiety 嘅個案嘅咁樣。係非常之榮幸邀請到 Suki 今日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講呢個 topic 咧內耗咁樣咧就真係非常之適合啦，因為我知啦阿 Suki 啦好 specialize 啦喺 CBT 啦，即係認知行為治療法啦。咁另外咧佢喺香港咧亦都做咗好多年嘅即係高層啊，咁樣做好多服務發展啊，咁樣亦都幫手即係機構去到建立好多唔同嘅嘢，係啦，咁樣咧，我諗我哋每一個人即係尤其是我哋可能係華人啊，或者係我哋都會好陷入一個就係我哋經常咧即係一件事情諗完又諗，諗完又諗，係啦，咁然之後咧不斷喺度諗係咪我做得唔好咧？我點樣可以做好啲咧？喺度不斷內耗嘅一個心情，係啦，咁所以我首先咧都想問下 Suki，咁其實係一個心理治療嘅角度啦，或者係一個即係喺你認識嘅唔同嘅學派入邊啦，其實內耗究竟係啲乜嘢咧？即係我哋點樣去心理學去睇呢件事咧？其實咧內耗本質上咧就唔係一種即係我哋叫做臨床嘅一種病嚟嘅，係啦，咁即係佢唔係即係好似 depression 或者係即係 OCD 咁佢唔係一個即係有一個臨床界定嘅即係syndromes 啦咁樣，咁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幾 common 或者喺都市人裏邊，特別係華人我都留意得到係啦咁，其實幾普遍嘅心理狀態嚟嘅咁而內耗咧其實好多時都係同即係兩種思考模式，一種咧我哋叫做 ruminations 啦，另外一種咧就係叫做 overthinking 有關嘅思考咁overthinking 即係過度思考，大家就明啦。rumination 其實即係講緊反芻思考，就好似牛食草咁樣，將啲草即係喺個胃度搓完又搓。咁但係我哋人咧就係將某一件事情或者係對某一啲事情嘅理解咧，就反覆思考 to the point 咧就係好似控制唔到啦，或者係影響緊我哋嘅心理健康，影響緊我哋嘅正常日常嘅操作咁嘅意思。哇 Suki， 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喎，嗰個即係反芻思維就好似即係不斷將啲思考去到反芻咁樣，係即係我諗即係都成日陷入呢一個感覺啊咁樣，係啦。咁但係不過都想問下咧，就係通常咧係點樣會開始嘅？即係點解無端端我會諗一樣嘢，但係我會係咁瘋狂咁喺度諗嘅，係啦。其實本身人面對不確定性或者面對一啲重要嘅事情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會即係俾自己三思或者係諗多幾次。咁其實嗰樣嘢本來都好正常嘅，係啦咁即係正如即係我哋所講，其實 thinking 本身係一個我哋嘅人嘅能力，係啦咁樣。咁有時甚至乎可以係一啲好好嘅能力嚟嘅，即係譬如係我哋會識得換位思考啦，我哋會唔係淨係諗自己嘅，會識得諗設身處地諗，如果我係對方嘅話，我會點樣思考？我會有咩感受？咁呢個我哋叫 perspective taking 啦，或者我哋會當即使事情發生咗之後，我哋會諗我哋下次點樣可以避免犯同一個錯，或者係我哋有咩 key take away，下一次做得好啲。咁我哋呢個叫 self reflections 啦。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啲好好嘅，即係喺思考上面嘅 quality 嚟嘅咁但係如果佢係去到嗰件事情過咗，而諗落去亦都唔係向一個解決問題嘅方向，有好多時甚至乎係怪自己啊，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啊，覺得自己冇辦法做得好，覺得自己永遠都唔夠好咧，咁呢隻咧就係即係內耗嘅狀態啦。係，我覺得Suki 俾咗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我哋成日覺得咧，好似諗嚟諗去 overthinking 係一樣唔好嘅嘢，但不過我哋好似都忘記咗，其實人係有兩面，即係或者係每一個 quality 咧都係有兩邊，即係可能有某程度上其實可能佢係為咗即係俾我哋其實嗰個好處係可以俾我哋諗多啲啊，或者係 reflect 翻我哋啊咁樣。但不過如果即係過分咗咧，就好似變咗就係會 overthinking 嗰種感覺啦。係我估個重點就係睇嗰個方向，同埋係咪向緊一個即係解決問題嘅方向啦，同埋我哋自己控唔控制喺度。即係咧，因為 self reflection 其實係一種自我控制嘅能力嚟，係我想諗清楚
究竟下一次點樣做好啲？但係 rumination 咧就係好似我失控咗，其實我自己都唔想諗，係啦，但係我就係即係諗多咗，諗過咗，係啊，或者瞓唔着咁樣咯。明白。咁會唔會話有乜嘢類型嘅人係特別容易會變成係 rumination 咧？都會㗎。咁其實即係研究就冇特別講係咩年齡啊，或者係乜嘢性別啊。雖然好多人都會覺得女性係會比較多啲嘢諗，比較 sensitive。咁但係其實即係 research 就講其實乜嘢年齡、咩背景、咩性別嘅人都有機會即係跌入咗呢種 rumination 嘅狀態咯。咁但係反而先頭正如我哋講，其實精蟲本身係中性，係一種我哋人嘅能力嚟㗎嘛。咁所以有啲人咧，其實佢可以 carry 一啲好好嘅能力，即係譬如 say 佢好 empathetic 嘅，好識得照顧人感受，to the point 係好識得睇人眉頭眼額嘅。咁又或者佢係對自己要求好高咯，咁所以可能佢對於犯錯嘅包容會低啲啦。佢好 well organized， 好 well plan 啦，咁所以佢對於 uncertainty， 對於一啲不確定性，佢就會更加不安咁。咁所以其實好多時擁有呢啲咁好嘅 quality 嘅人咧，佢就會更加容易係成日都覺得好介意人點睇啦，或者係好完美主義啦，係啦，或者係對於將來嘅 uncertainty 有好多焦慮啦，咁樣咯。係啊，講得好好，即係好似我咁樣咧，即係有時係好 common 係啊，都真係好容易去陷入一個就係成日好多嘢諗嗰種狀態，就係因為都好想做好啲，係啦，嗰種感覺係啦。咁但係不過我就想問下就係咁點樣分？我哋係一個正常思維，因為有陣時我哋都會想做好啲㗎嘛，我哋都會好想知道，即係解讀我同你去互動嘅時候，其實你諗緊啲乜嘢咧？咁但係我可以點樣分辨係究竟呢一個解讀係一個正常啦，定係一個過分嘅解讀？我自己就會用一個即係 context 同埋 function 嘅角度去諗，就係喺呢個場口我哋有冇需要係啦。function 就係喺即係呢個互動裏邊，其實佢發揮緊咩功能？即係譬如就好似 OCD 咁樣，咁即係我哋成日聽嘅就係不斷檢查啲門鎖啊，或者不斷重複又重複去 check 一樣，你已經 check 咗好多次嘅嘢。咁但係如果喺個功能上邊，假設你係一個飛機師或者係一個醫生，咁嗰啲嘢真係人命有關，你 check 好多次，嗰樣嘢係發揮緊呢個謹慎係發揮緊某一定程度嘅功能㗎嘛，咁係需要嘅，咁係即係我哋直頭 appreciate 添，係啦咁正如 thinking 一樣，就係可能假設你係喺一個好高危嘅環境，即係呢一講得好極端，可能打緊仗，或者係 office 好多 politics 嘅，你真係要即係點講啊？要好謹慎、好小心，係啦，好識得睇人哋眉頭眼額嘅。咁嗰個其實發揮緊一定嘅功能㗎嘛，係咪啊？咁而亦都係你自主嘅，你係知道我返工嘅時候就要好謹慎，但係我收工咧，我可以即係 relax 啲，對住屋企人我可以即係 casual 嘅咁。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事情嚟嘅喎，係咪啊？你有呢個彈性，亦都係發揮緊呢個功能，亦都知道可以喺環境裏邊轉變咁樣。咁但係如果係去到一種我哋控制唔到嘅，你明知諗嚟都冇用，但係你都要繼續諗落去，而咧其實佢唔係向一個解決問題嘅方向。佢好似咧令你跌咗落去咁樣，係啦，我哋叫 downward spiral 啦，即係越諗越差，越諗越差，而咧去到一種叫做 inner critic 嘅狀態咧，咁咧呢個就係即係我哋所謂正常嘅思考，或者係 ruminations， 或者係內耗，覺得自己心理同身體打緊交嘅狀態。係，我覺得阿 Suki 你頭先你講得好好啊，就係嗰個就係其實有陣時我哋係有種 functional 係啦要做嘅，所以我哋先至會有一種唔同嘅即係特質展現咗出嚟。咁但係不過咧，你有講過就係好似一個即係漩渦咁樣啦，即係我哋有陣時又會好似一個即係向下嘅漩渦咁樣吸咗你去嗰個思考方式入邊喎。係啦，咁我就想問下啦，因為我知道你 specialize 喺認知行為治療法啦咁樣，咁其實喺 CBT 嘅角度咧，咁其實係點樣理解呢件事嘅咧？其實背後係咪有啲乜嘢思考陷阱啊？我哋其實係會接觸得到咁樣？都係好多因為我哋有時睇事情咧，特別當我哋冇空間去停落嚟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就淨係會留意到有咩事發生，我自己點回應。但係其實中間最主要就係呢個事情
其實 trigger 到我哋咩情緒，而呢個情緒話緊俾我哋聽，我哋點樣演繹嗰件事。即係譬如好 common 就係可能我哋面對人哋拒絕，可能我哋喺職場上邊提出咗嗰個開會咁啊，即係大家俾意見，但係我嘅意見最尾冇剔到咁其實都好 common 啊，係咪啊咁但係咧有好多時。咁冇剔到嘅意見就冇剔到啦，咁樣咁但係我哋點演繹咧，先至係即係我哋點樣回應或者影響緊我哋情緒。譬如比較 common 啲，就有啲人會好多 black and white thinking 啦，覺得我一個意見唔被接受，就好似覺得我所有嘢都做得唔好咁樣。咁呢啲我哋叫 black and white 啦，或者 catastrophe 啦，覺得大家冇剔我嘅意見，係咪我個人就即係喺呢個工作場口裏邊就冇用咧？咁係啦，咁冇用，咁炒人會唔會炒到我咧？咁炒咗我揾唔到嘢做點算咧？係啦，如果好長時間都揾唔到嘢做嘅話，我會唔會即係有個好大嘅經濟問題咧？咁即係咁呢種我哋叫 catastrophe 啦。咁又或者係 take things 好 personal 啦，係啦，佢唔接受你個意見，但係唔代表唔接受你個人。但係佢就會覺得即係我意見唔中意我啦，係啦，全部人都覺得我幫唔到手啦，咁即係 take things so personal 都係其實有好多嘅咁但係比較常見就係即係呢幾種。其實聽到都覺得好攰，好攰，係啊，就係嗰種即係我哋叫 layman 啲嗰種內耗就係自己不斷喺度諗到自己都好辛苦，係啦。咁作為一個治療師啦，咁即係好資深嘅治療師，係啦。咁我都想請教下，就係究竟如果係我哋一般人啊，我哋面對呢啲情況嘅時候，你會有啲咩建議俾我哋咧？我哋有啲咩做可以叫做幫下自己咁樣咧？我覺得都有幾件事可以做嘅。即係首先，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唔好怪自己。係啦，因為我都即係臨床上面我都遇到好多 client， 其實佢自己多嘢諗都好辛苦㗎啦。其實咧，佢通常諗到最後就係會嚟到我哋度嘅時候，好多時係怪自己，點解個個都唔會咁樣諗嘅，唯獨是係自己逼到自己咁辛苦。係啦，又或者可能喺嚟我哋度之前，可能佢都會同 partner 傾啊，或者同朋友傾啊。好多時收到嘅即係安慰嘅説話就係唔好諗咁多啦，係啦，你自己諗多咗啫，唔好諗咁多，冇事，早啲休息啦咁好多時個案主會更加 take things personal，原來係可以，但係我都係我問題，我諗多咗，係啦，咁但係我就係控制唔到，係啦，即係如果我可以即係唔好諗咁多，控制到自己，我今日唔會坐喺呢度。咁所以我覺得第一件事唔好怪自己啦，呢個好緊要嘅咁，係啦咁第二件事就係可以其實記錄一下自己諗緊乜，即係與其係控制唔到自己諗緊乜，控制唔到唔諗，不如諗下自己會唔會係跌入咗某一啲即係 thinking trap 其實好多時我哋可能係你留意多幾次咧，你會見到自己有 pattern 嘅，就係因為我好習慣會將啲嘢諗得好差嘅喎，或者我好習慣會覺得人哋唔中意我，係啦咁一個眼神、一句説話、一個動作，揾你唔揾你，覆你唔覆你，你都覺得人哋唔中意你嘅咁有時我哋成日都講就係要改變，就係首先要有個 awareness 啦，因為我哋改變唔到一啲我哋唔認知或者冇留意嘅事情。咁如果你留意到都覺得改唔到嘅，咁好多時我哋就會同即係我哋案主去 explore 下，其實有好多時呢種所謂過度思考或者咁識得睇人眉頭眼啊，咁需要 mind reading 嘅一種能力咧，可能喺成長裏邊曾經保護我哋好多，或者係我哋學到 equip 到嘅一種能力嚟嘅。即係比較 common，亦都即係隨便舉個例啦，就可能係原生家庭裏邊屋企比較多啲吵吵鬧鬧嘅，或者係媽咪爹哋係一啲好緊張嘅人咁。咁其實你由細到大就要好習慣咧，要好謹慎啦，要經常睇人眉頭眼額啦，係啦，其實係幫你避險噶嘛，係啦，即係如果見到出邊嗌交，我盡量就乖乖地匿埋喺房，唔好出聲咁。咁呢個其實喺你成長裏邊係幫咗你好多。去俾人打少啲鬧少啲，係啦，或者係令你 survive 到今天嘅咁只不過可能人大咗，我哋慣性用呢種保護模式去到一種安全嘅環境，我哋都唔記得咗可以 relax 一下啫咁所以即係我哋會同案主 explore 其實我哋 appreciate 自己呢種能力，但係要提升翻嗰個即係我哋叫心理彈性，喺咩時候呢種狀態可能都係依然有用。但係咩時候其實可以輕輕放低一下咁樣，咁呢個其實都係對自己嘅理解咯，咁樣咯。係啊，多謝你啊 Suki， 我覺得呢一個 insight 好好，或者個 protective factor 係啦，嗰個
演繹係啦。咁同埋咧就係你頭先俾嘅建議啦，咁樣唔好即係咁即係唔好指責自己啦，亦都嘗試跳出呢一個思考陷阱啦。其實真係我諗都係俾我哋嘅觀眾啦獲益良多係啦。咁今日咧非常之感激啦 Suki 咧過到嚟我哋咧呢一個聊天室係啦，咁樣同我哋拆解咗好多你關於內耗嘅一啲嘅成因啊，背後嘅一啲嘅心理學啊 CBT 嘅現象啊，同埋咧我哋嘅應對方法係啦。咁所以咧都非常感激 Suki 啦。係啦，咁我哋咧就下集 My Talk 心理治療室再見，拜拜。